你使乜去死皮啫你咁貪靚做乜鬼啊？爸爸唔係人嚟嘅嚇，唔得㗎。唉，爸爸係妖怪嚟嘅，畜生嚟嘅嚇，係嘛？啊，真係啊！淨係啲後生仔要貪靚啊嚇！我哋零幾年紀大唔貪得靚啊！阿謝四哥啊，都七廿幾歲都愛靚啦。你要呢啲嘢咩？有咩嚟？溝女啊？溝女使溝女，個女溝我，你講爸想溝女。爸爸呢生人未溝過女，女溝我。你眼啲啦你。你唔信？你真係唔信啊？你真係唔信啊？我唔信。你睇你阿哥就知啊，你阿哥都係女溝佢嘅，佢唔係溝佢。真係我唔吹嘅。使溝㗎，女唔使溝，女自己會溝你。要溝嗰啲女啊，未必好嘅，知唔知啊？溝得到都未必好，溝唔到啊，傷壞個腦。撒謊嘅你。男女之間相處啊，女仔覺得你係好嘅，自然溝你嘅啦，拉住佢唔放，好嘅就係咪先？唔好嗰啲你要啦。廢鬼事你嚟㗎。啱唔啱啊？唔啱。有咩有道理啊？冇道理。係道理。冇道理。大家男女之間相處，咁覺得你好嘅，女仔係咪唔會放過？係咪揦住你先啊？係咪？如果你覺得係唔好嘅，你要啊，睬你傻啊，你唔好嚟添啊！哇！你睇下，你晒。邊個話你做乜嘢？邊個摸你塊面啊？好攰。我自己摸自己咯，就邊度摸我塊面？自己追自己。你真係好笑嘅啫！傻地。你自己摸到你過唔到自己，你點過到多人啊？係嘛？自己都過唔到自己。邊個摸你塊面啊？真係。邊個會想摸啊？啱唔啱先？唔啱。最大嘅敵人係邊個知唔知啊？就係自己啦嘛。黐線嘅。句句都金句啊！黐線。咁咩啊？你仲後生，你年紀大啲你就知啊！爸爸講嘅嘢啊，全部中晒，係嘛？唔係啊。